個星期冇見啦。過往呢個星期大家過成點呢？係好開心咁樣度過啊，定係好似我咁樣去咗旅行？今次咧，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大家成日都會講嘅心很累。我哋檢視下大家嘅內心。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覺得心很累，啲嘢成日做極都做唔完咁呢？又或者你覺得你嘅心臟夠唔夠強大去面對你 set 俾自己嘅目標呢？你又夠唔夠勇氣去面對嗰個從來都未知道嘅世界，踏出嗰一步呢？今日就用迷妹子嘅占星角度同大家睇下乜嘢係心力，以及心力對於我哋獲得幸福有幾咁重要，仲會同大家分析一下12星座嘅心力指數添。唔知大家點樣去定義靚唔靚啦，或者嗰個人係咪發光啦？細個咧，佢會覺得啊，真係外表嘅靚就係靚。但係當大個咗咧，你會發現咧，有啲人行出嚟佢係發光，佢嗰種靚咧係由心而發嘅，嗰啲係心力好足夠嘅人。有句說話叫心隨境轉，喺成長嘅過程 ，suppose 我哋應該行條路係越行越闊，越行越提升自己噶嘛，睇嘢嘅視野越嚟越廣，其實應該係咁噶嘛。但係確實因為成長嘅經歷啦、自尊心啦，甚至受到社會嘅價值影響咧，有啲人係真係越行越窄嘅。點解要討論到心力呢？因為我自己嗰個宗旨咧，係真係想大家去透過星盤去獲得一個行得比較順嘅人生啦，有一個幸福嘅狀態啦，咁樣生活啦。所以其實心力係一樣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嘅嘢。喺過往嘅一啲睇星盤嘅經驗裏邊啦，咁我就有一啲心得嘅。其實發現咧，好多覺得幸福啊，或者覺得美滿嘅人咧，佢哋能夠做到佢哋嘅目標啦，或者可能佢哋令到自己嘅生活一年比一年好啦，每一年翻嚟揾我睇流年嘅時候，其實我覺得佢哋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佢哋其實個心臟好強大，或者咁講，佢哋個心力好足夠，好能夠支撐佢哋想做嘅嘢。咁所以心力咧，先係令到我哋過得好嘅一個非常重要嘅關鍵。喺度先講一講啦，我自己覺得乜嘢係心力不足啦。咁第一，我會覺得心窮。心窮係啲乜嘢呢？ IG story 都講過啦，人窮志不窮。有啲人呢，佢係個銀包冇錢嘅，但係唔緊要，因為佢有一個鬥志，於是佢往住佢嘅諗法咁去做佢嘅嘢。呢啲係好心中富有嘅人。心中同財富一齊富有呢，我覺得係相輔相成嘅嘢嚟嘅。咁但係咧，有一種人咧，佢就係個心好窮，佢唔想人哋好，佢自己又唔想自己好，於是佢有好多限制俾自己。舉個例，前排咧睇到 Milk 咧，有一條片啊，就係有個心理學家上去咁樣嘅一個特輯嚟嘅。咁個主持就讀咗一封信啦，個內容就係類似係講嗰個寫信上去嗰個人個朋友本來係好多年嘅最好嘅閨蜜嘅朋友，但係咧佢哋而家咧就 kind of 有少少越行越遠。咁個原因就係佢嘅朋友同寫信上嚟嗰個人講，就話類似係咁啦，我係想你好，但係見到你好，我好唔開心，因為我唔好。咁又再講啦，聽我個髮型師講咧，佢試過有個客咧同佢講話啊，你呢度整頭髮好靚啊，咁個髮型師就同佢講，哦，咁你介紹多啲朋友嚟啦。佢個客就竟然同佢講話，梗係唔得啦，人哋咪知道我喺邊度整咯，咁人哋嚟整，咁咪同我個頭似咯，咁咪唔係淨係我自己一個靚咯。咁呢一種咧喺我眼中咧就係一啲叫做心胸狹窄啦，個心窮啊，對自己嘅自信心不足而造成有呢啲行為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係叫做俾人一打就沉啊，即係我睇咁多盤嘅經驗裏邊啦，即係可能有60%以上嘅人咧都真係會依賴你讚我先知自己好，伴侶讚我，我先知自己有咩價值，或者我根本一路都唔知自己嘅價值。
我要喺人群裏邊揾我嘅定位。咁所以呢，呢啲叫做我俗稱啦，一打就沉嘅人啦。可能人哋話佢兩句，佢就已經唔開心啊！咁我唔做啦，我唔得噶啦。咁呢啲呢，又係一種叫做對自己個自信心不足、心力窮嘅表現。縱觀嚟講，其實心力呢一樣嘢呢，就係一個叫做 support 我哋自己去行更遠嗰條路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吸引力法則啦？其實背後嘅原理係點呢？就係我哋有一個目標，然後我哋諗住呢個目標，跟住有所行動，將呢個行動同埋我哋嘅目標對齊，係啦，咁就會顯化成功啦。其實係咩意思呢？原來我哋嘅感受呢，好影響我哋嘅諗法嘅。喺星盤裏邊呢，都係噶，我哋嘅月亮啊、水星啊、火星，冇一粒行星呢係可以獨立咁樣存在嘅。如果嗰粒行星咁獨立存在，當然佢嘅影響力會好大啦。咁但係好少先會見到有一粒好獨立存在嘅行星喺個盤裏邊。咁相反，好多人個星盤呢，每一粒行星佢哋都係同大家互相影響嘅。咁而今次想講呢個心力呢，或者啱啱提到呢個吸引力法則呢，正正就好似星盤呢個原理咁啦。其實心力足夠呢，就係你自己能夠有呢個膽識啊，去擁有你自己想要嘅嘢，然後你咬緊牙關去做呢件事，由心而發嗰道力。其實我哋嘅才華、外表、智慧等等，好容易被取代嘅啫。但係心力呢，真係唯一一樣嘢係屬於我哋自己嘅。喺占星學裏邊呢，月亮星座就係反映我哋嘅心啦。嚟緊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月亮喺唔同星座裏邊，大家嘅心力指數係點樣。因為就真係有12星座太多啦，咁我就分風、火、水、土4個元素咧去講一講呢4個元素月亮星座嘅心力指數。咁如果想知詳細版咧，我會喺 IG 度出一個貼文啦，係講翻一個心力指數嘅排行，大家可以睇翻嘅。最好就係聽住呢個錄音去睇，會好似可能會有一啲唔同嘅體會。首先講咗月亮喺火象星座，即係白羊、獅子同埋人馬座嘅朋友。咁其實月亮喺火象星座嘅你啦，可能會比較有行動力啲啦，激情啲啦，或者可能個心咧嗰種鬥志係比較強大嘅，但係都會容易啲比較急躁嘅，比較直來直往、直覺啲嘅。但係要留意啦，你哋嘅心力咧，好似係行動力好強啊，好有自信啊，但係好容易咧會影響你哋去表達出嚟嗰樣嘢。咁啊，可能會俾人覺得你唔夠細心啦，粗心大意啦。或者成日都過分去用行動去表現一啲嘢，相信按直覺行動呢一 part 你哋係好叻噶啦。咁但係呢，都要真係留意下一樣嘢，就係會唔會有時太過鼓舞呢？會唔會有時太過勁呢？衝得幾時要收，幾時要放呢？呢個相信就係你哋要學習嘅位置啦。月亮喺金牛、處女、山羊座、土象星座嘅朋友，最重要對於你哋嚟講呢，就係穩定啊，同埋好叻個位啦，就係好有耐性嘅你哋。但我覺得你哋個韌性其實係相對於咁多元素星座呢嚟講係比較強嘅，所以有壓力其實你哋比較上面引到嘅。咁但係呢，土象星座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哋都好容易抑壓自己嘅感受啦，內耗嘅情況比較多。特別係處女同山羊，可能會成日自己 judge 自己，覺得呢樣唔好，未必夠完美，唔出奇嘅。都要留意咧，你哋需要可能去排毒啊，唔好成日淨係諗咁實際嘅嘢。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太多嘅原則啦，或者可能太多嘅堅持咧，有時對於你哋嚟講，可能都調翻轉係對自己嘅要求過高啦。即係你哋個心係好成熟噶，咁但係有時現實同埋成熟得嚟呢，留翻少少童趣俾自己，俾少少童真自己，你會覺得輕鬆啲，亦都會有一個緩衝位，唔使下下掹到自己太緊。好啦，咁啊，跟住到雙子、天秤同水瓶呢個風象星座啦。你哋嘅特點其實係你哋個心好靈活變通嘅，我就係一個風象星座嘅，我係月亮水瓶嘅人啦。我覺得月亮星座係風象嘅人呢，應該係心水都幾清嘅，
個心裏邊好快就知道人哋其實係點啊，比較善於處理你嘅情緒，真係用理性嚟形容啦。你哋嘅心理好多時候咧，都係嚟自於一啲好深層嘅溝通，傾偈嘅，好追求嗰種頭腦、嗰種升到嗰種感覺。咁所以咧，好嘅就係你哋可以透過人哋同你哋傾偈有一啲啟發，跟住令到你哋去做更加多嘅嘢啦。或者你哋能夠有能力去抽身睇每一件事啦。咁所以其實都要留意翻一樣嘢，就係唔好下下抽離嘅情緒啦。始終咧，情緒呢一樣嘢咧係個心嚟嘅，擺喺風象度咧，太多頭腦啦，太多判斷啦，太多理性嘅嘢擺落去啦，感受咧係好難下下用頭腦去諗嘅。咁所以風象嘅朋友要留意啦。有一啲嘢如果我咁樣講啦，去處事，其實我相信你哋嗰個心力咧，某程度上因為你心水清，其實好足夠嘅。只不過咧，可以加多少少嘅同理啦，或者用心去體會一啲嘢咧，可能嗰個力量會更加強嘅。如果你嘅月亮星座係喺雙魚、巨蟹同天蠍咧，咁唔好意思啦，你真係個心力指數係差少少，比較敏感啦，乜嘢都按感覺啦，又確實嘅，你哋嘅感知能力好強啊。咁所以好容易覺得人哋嗰個感受會唔會撈亂咗，以為係自己嘅呢？容易俾周圍人影響，因為好多不安嘅感覺咧，導致你哋比較容易內耗噶，甚至乎最 worst 嘅情況係比較容易係沉溺喺自己嘅情緒裏邊咧，依賴人啊，長期要人陪住啊。建議即係最好嘅方法，對於你哋嚟講，其實係寫下你哋嘅感受出嚟啊。用呢種感受去創作一啲嘢出嚟咧，消化下你嘅情緒咧，咁就最好啦。大家想知道12星座更加詳細嘅心力指數版本咧，咁歡迎咧記得去我 IG 嗰度咧睇翻呢一個心力指數嘅 post， 睇翻12星座嘅心力指數啦、特質啦，同埋點樣去應對嘅。或者你可以睇我呢個本命盤占星人生重啟嘅諮詢啦。咁喺呢個諮詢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開始，俾你去再次了解自己，清晰知道自己其實潛意識裏邊有啲乜嘢嘅限制，有乜嘢形成咗你而家嘅障礙，影響你嘅心力指數。喺呢個諮詢裏邊，你會得到更加多有效嘅建議啦，由內而外咧去改變你嘅諗法啦，令到你達至我一開頭講嘅吸引力法則啦，將你嘅行動、心態、想法全部對齊，獲得更美好嘅人生。其實我哋真係唔需要一下子咧去跳出嗰個 comfort zone， 一下子就去一個未知嘅世界。我哋真正嘅成長咧，其實係一步一步將呢一個安全感去擴大，將自己嘅心力建立得越嚟越好，將自己心嘅韌力咧慢慢去加強，為未來好好去鋪路啦，我哋嘅人生咧先會更加順、更加穩定嘅。就由而家開始啦，我哋重新咧將自己去再養過，我哋感激我哋嘅父母，俾咗一個生命我哋，但係咧可能由細到大嘅一啲成長過程，影響咗我哋嘅一啲諗法，或者可能令到我哋唔夠自信心。但係只要你願意咧，可以喺一個時候咧，俾你重新養自己一片啊！等你有一個更加強嘅心力啦，去面對之後嘅所有嘢。咁今次就到呢一度啦，期待下一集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